咗魷魚冇咪開，係咪？好似好凄涼咁，係咪？啊，毓民不如去做傳道人啦！你口才咁好，咁去做傳道人梗係要讀神學啦，大佬。我話都好喎，係啦，入嚟揀幾個課程，唔好讀學位先，衝擊下我哋啲老師先咁。我攞晒啲課程綱要咁喺度刨下，咁真係好似諗住，跟住冇幾耐有班友嚟揾我，嗰班友叫陶君行啊、梁國雄啊、陳偉業啊、牛啊，走嚟我便當殺入嚟，喂，我哋要組織個社會民主黨，毓民你出嚟。我信耶穌嘅呢個上帝嘅安排，係嘛？閂咗道門，開翻個窗俾你，個窗大過道門好多，係嘛？但係而家唔知，而家可能跟住就俾人逼迫就即係瓜老襯啊，或者好凄涼都未定。不過唔緊要，我最近嗰篇嘢叫做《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呢個係我嗰日喺立法會辭職聲明嗰個演詞嚟嘅，個標題《為義受壓迫的人有福了》啊！即係我哋，其實我嗰日嗰篇嘢咧，大家上網睇到嘅。我基本上嘅心態就喺立法會最後一次，我做一個見證啫嘛，係咪？嗱，呢個5區公投嘅構想，由提出到而家已經係付諸實行，中間嗰個過程咧，即係我唔會好詳細咁講，但係我會有啲背景咧同大家分析下。呢2本書就係有晒，希望大家翻去仔細啲睇下。嗱，而家我想講嘅就係我哋遭遇面對嘅問題係乜嘢？第一個先講嗰啲即係技術上咧，嗰啲唔係原則啊，即係或者唔會結構上影響呢個5區公投運動，係或者影響力比較細啲嘅。第一個就係錢啦，係咪？嗱，我哋社民連最慘嘅咧就係我哋喺立法會而家一個議席都冇啦，已經係咪？第一，你冇咗個平台，你冇咗個發聲嘅平台。你而家啲咁嘅老鼠分題嗰啲咩？私人條例草案話限制啲議員辭職之後去參加補選嗰啲，你冇得轟佢啦嘛，係嘛？你冇咗個平台，你又唔可以期待我哋而家入邊嗰18條友去撐我哋嘅，你明唔明啊？呢個係對我哋嚟講一個好大嘅困難嚟嘅，係嘛？公民黨好啲，而家我哋就只以吳靄儀、余若薇同埋湯家驊去撐我哋啊嘛，咁但係湯家驊又反對5區公投噶嘛，係嘛？嗱，呢一個係我哋一個即係目前嚟講都相當艱難嘅，但係湯家驊對於嗰個聽日要傾嗰個所謂立法會全體議員嘅人數究竟係55人定係60人，佢就堅持呢個60人咁，呢個都我唔知當唔當係撐我哋啦，係咪？咁佢又驚個政改方案俾佢哋博懵攞咗嚟，跟住唔夠數，係嘛？2/3即係37，跟住有曾鈺成投埋票啱啱好，係嘛？咁我哋5個變咗罪人。係嘛？令到個政改方案通過咗，咁其實我都唔覺得係罪人嘅，逼雕嗰啲政改方案通過同唔通過對我嚟講完全都冇嚟拉更嘅。你睇翻我呢個政改方我呢個選帖就知啦。我成功公投目的唔係為咗個否決嘅政改方案啊嘛，大佬係嘛？所以當初佢民主派成日夾我萬一個政改方案否決唔到，咁你哋點冇咗個否決權啊？5個辭職乜又選翻唔又選翻，咁我咪講咗句咯。嗰陣時戲言。我不如咁啦，齊否決咗佢先啦，我哋再遲啦，係咪？你咁緊張嗰個政改方案，係嘛？好簡單啫嘛，否決咗咪再辭職咯，咪一樣搞，係嘛？嗱，我哋而家個困境係呢樣嘢咧，就係嗱，又牽涉到錢嘅問題。我哋而家呢幾日咧，即係我哋上個禮拜5嘅凌晨個辭職正式生效。到而家為止呢幾日，我哋都係做緊嗰啲 logistic 嘅嘢，係咪？搬屋啊，搬寫字樓啊，係咪？跟住佢遣散啲職員啊。我哋3個立法會議員加埋有成10個辦事處。咁啊，而家我哋每人維持翻一個地區辦事處係自己揞錢嘅，即係我哋有啲唔係用房屋處嗰啲咁嘅。議員辦事處咧，即係私人樓宇嗰啲，咁就冇問題嘅，我用我哋個名去簽約嘅。咁啊錢就立法會嗰份津貼俾，咁而家立法會議員冇得做啦，咁咪要自己俾佢哋租咯，係咪？咁我哋咪繼續維持咯。咁但係政府嗰啲單位佢就收翻嚟嘅，跟住嗰啲人就虎視眈眈，趁你病攞你命。而家話我成日見美國單位梁美芬想要喎，咁啊俾佢啦，冇所謂啫，係咪？佢哋而家係
喂，啲人係衰上到咩地步咧？琴日啲記者打俾我，話陳偉業喺友愛邨貼嗰啲海報違規，因為佢而家冇立法會議員身份，佢唔可以喺屯門度即係嗰個友愛邨度貼海報。哇！咁都嚟咯，你知唔知？但係佢搞錯咗，我哋有1個月嘅時間用緊公帑嗰啲津貼，繼續可以貼呢啲嘢嘅，大佬，即搞你啊，幾快啊！跟住而家就揾人上網查我哋嗰啲即係報嗰啲 allowance 有冇漏報，有冇多報啊、浮報啊，又搞你。你話呢一場鬥爭係咪幾險惡咧？你話係咪先？一個少少唔小心，你就死得㗎啦，係嘛？不過我哋唔驚，我哋橫掂都係㗎啦，係嘛？嗱，嗰啲辦事處，我哋只能夠每個人維持一個。咁我哋而家揾咗一個6000尺嘅工廠大廈，就將3個議員嘅辦事處搬晒入去。同埋做嗰個即係5區公投，我哋社民連個總部喺長沙灣嘅啫，大家得閒可以上嚟，你知覺地鐵站 A 出口5分鐘就到㗎啦。我哋3個議員即時每人冇咗50萬嘅樣本酬金，冇咗13萬津貼，冇咗1萬幾蚊嗰啲交通嘅津貼，冇咗7萬蚊嘅人工。有啲人話毓民3個月未必可以補選喎。如果喺財委會要求補選撥款嘅時候被否決，因為佢保皇黨人多過你，佢可以否決你㗎嘛。咁咧，你就申請司法覆核，跟住個官司拖你1-2年係2012啦。咁你成個運動就係咁先啦。咁我話如果去到呢一步，我都宣佈勝利啦。係咪？我已經 claim victory， 我贏咗啦。OK， 仲唔贏啊？香港人有眼睇啦。如果到時2012香港人都認為我哋唔啱嘅，咁你香港都玩完啦，係嘛？即係你都唔講是非嘅，全部係嘛？我哋提出一個咁嘅運動，俾人咁樣打壓法，到最後變成咁，不如一國一制啦，仲有咩一國兩制啫？係嘛？大家跌埋心水，一國一制好過啦，移民大陸啦，大佬咪仲好，有得貪污腐敗，吃喝玩樂，係嘛？即係對我哋嚟講，我覺得冇問題嘅喎，係嘛？即係民主黨同我哋最大嘅分歧就係佢成日喺度講成敗啊嘛，我係講是非啊嘛，是非係凌駕於成敗之上噶嘛。你馮檢基、梁耀忠有咩道理喺自由黨開記者會宣佈杯葛我哋呢個選舉、呢個補選嘅同一日，你發表聲明唔參加呢個5區中止？其實佢由頭至尾都冇參加過，唔幫我哋助選。馮檢基係2次喺公開場合，你唔使我辭，係咪？我民協得一個人點辭啫？你唔使我辭。咁毓民你去選，我幫你助選㗎啦，我會同啲街坊講係嘛？呢個係單議席單票制，唔關咩事嘅，係嘛？而家佢話唔同你助選，仲要揀嗰一日一齊揼你落井下石。另外一個叫梁耀忠，希望公民黨社民連懸崖勒馬，咁似共產黨講嘅嘢。由嗰一日開始，我就唔會當呢2個人係我哋嘅盟友㗎，大佬。呢啲關鍵嘅時刻你就撲出嚟，即係我哋唔需要有咩陰謀論啦嚇，當然有好多人會講㗎啦，係咪先？點解係呢一日呢？嗱，我哋同民主黨或者呢啲民主派朋友最大嘅分歧就係咩咧？就係而家我哋做緊所受呢啲痛苦，佢哋唔去承受啊嘛。譬如我而家搬屋搬寫字樓，我要遣散員工，呢啲就係當時包括司徒華嘅理由。喂，10幾個職員，喂牽涉幾多錢？大佬啊，係咪成個民主派陣營點樣運作？我大佬叫你交1個至2個就好似係嘛？我而家係交晒嘅，粗俗啲講，輸咗就冚家產㗎啦，一直都冇㗎。